大家有冇試過喺做肩推舉、胸推舉，又或者係掌上壓動作嘅時候咧，覺得膊頭嘅位置咧，總係覺得係唔係好穩陣嘅咧？尤其是咧推上去遠端嘅時候咧，仲覺得佢咧好似有啲啲咧冤冤地冇乜力咁樣咧。其實如果有咁樣嘅情況咧，有可能係因為膊頭裏邊嘅深層肌肉係訓練得唔足夠，穩定性不足咧，會令到我哋做一啲肌肉訓練嘅時候咧，會大大減低佢嘅效益嘅喎。除此之外，仲會增加膊頭受傷嘅風險添。今日咧，我哋就會同大家去到講解咧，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充分訓練到我哋膊頭入邊嘅深層肌肉，令到咧冇咁容易受傷之餘，訓練嘅效果咧仲會變得更加理想添嘅。大家好，我係 Terence， 喺我個 channel 裏邊咧會經常同大家分享一啲健康生活啦，同埋一啲健身嘅知識喎。如果大家對以上嘅資訊有興趣，記住訂閱我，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撳埋全部，咁當我一有新片嘅時候咧，就會收到通知㗎啦。膊頭嘅關節咧係叫做球窩關節嘅，球窩關節咧係一個咧比較活動性係比較大嘅，個幅度咧我哋可以喐得多，但係佢個穩定性咧係相對一個比較差嘅位置嚟嘅。咁所以咧我哋要訓練佢嘅深層肌肉咧，去到加強佢嘅穩定性。肩關節入邊有4塊嘅深層肌肉咧，我哋係更加要去到訓練多啲，令到增加膊頭嘅穩定性嘅。分別有棘下肌、小圓肌、棘上肌同埋肩胛下肌嘅，呢4塊肌肉加埋就係叫做肩袖肌群。棘下肌同埋小圓肌嘅功能咧，就係令到我哋個手臂咧可以向外旋嘅；而棘上肌同埋肩胛下肌嘅功能咧，就係令到我哋個手臂可以向內旋嘅。而同時間亦都可以協助到當手臂水平外展上嚟嘅時候，都可以做到外旋同埋內旋嘅姿勢嘅。呢幾組嘅肌肉，我哋要訓練嘅時候咧，一定要用輕嘅重量去到訓練，同埋咧唔好借到任何嘅肌肉嘅力量啦。嗱，當訓練嘅時候咧，有一個重點係一定要注意嘅，就係我哋個手臂係一定要貼實我哋嘅身，完全唔可以俾佢離開咗。因為當離開咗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用咗我哋嘅背肌嘅位置去到協助完成呢個動作㗎啦。當貼實個身，手臂呈90度啦。然後另外一隻手係幫手固定嘅啫，唔好俾佢喐。我而家訓練係右手邊嘅位置嘅，吸一啖氣先，然後呼氣向外去到轉動，轉到幾多得幾多就可以㗎啦。因為呢個咧係視乎柔軟度而定嘅。吸氣還原翻嚟。如果你覺得咧係難以感受點樣手臂係貼實咗個身嘅話咧，我哋可以借助一條毛巾嘅，將毛巾夾喺我哋手臂同身體之間嘅位置。然後先至去到完成呢一個嘅動作，咁我哋咧就可以透過條毛巾咧有冇跌落地下，而知道我哋係唔係真係完全夾實㗎啦。如果咧要做肩內旋動作嘅時候咧，我哋就需要將條橡筋帶咧揾固定物件去到固定住佢，跟住咧手臂咧要係完全貼實晒我哋個身嘅位置嘅。吸一啖氣先，跟住呼氣向內旋埋嚟，吸氣還原翻出去。動作同樣可以透過夾住條毛巾嚟到確保個姿勢係正確嘅，而我哋亦都可以咧用橡筋去到做膊頭咧水平外展咗之後嘅肩外旋動作嘅。咁首先橡筋咧踩住先啦，然後提上嚟，提到手臂係水平地面嘅，手踭90度啦，雙膝微曲，吸一啖氣先，然後呼氣，令到個拳頭咧向天上面指，吸氣還原翻喺起始位置啦，呼氣。呢個咧就係水平外展嘅肩外旋啦，而肩水平內旋嘅動作咧，你又需要揾高處嘅位置咧，去到勾條橡筋咧，先至可以做得到嘅。咁我哋咧就會係先啦，手臂係成90度先啦，手臂咧都係去到咧水平地面嘅，吸一啖氣先，然後呼氣轉動落嚟，還原啦，吸氣上翻去。嗱，剛才嘅動作咧就係用橡筋帶去到完成動作㗎啦。咁你會見到咧，我哋做肩外旋嘅動作嘅時候咧，相對會係比較容易啲操作嘅，因為自己揸住條橡筋都可以去到完成到。咁而做肩內旋嘅動作咧，經常都要揾一啲固定嘅物件去到勾住嘅，甚至乎係水平外展咗上嚟嘅時候咧，要喺天上面揾嘢勾住添。咁可能呢啲動作咧，你會覺得係比較難去到咧揾方法去到完成嘅。不過咧，肩內旋嘅動作咧，我哋未必需要去到訓練咁多嘅，所以咧，就算唔練嘅話咧，其實問題都唔會太過大嘅，因為好多時候日常生活，我哋手臂咧都會係相對向內呢個位置咧，都會係用得比較多啲嘅。
反而係向外咧，呢個肌肉會係比較弱嘅。咁所以咧，我哋着重去到訓練多啲肩外旋嘅姿勢咧，會係比較好啲嘅。除咗用橡筋帶去到做肩外旋嘅動作咧，我哋仲可以用啞鈴嘅。咁不過記住都係啞鈴攞翻一個咧相對輕一啲嘅。我哋着重係做靚嘅動作，唔需要做得重嘅。而呢個動作亦都係冇乜辦法可以做得好重嘅，肌肉係相對比較細嘅。嗱咁啊，攞住啞鈴先啦。咁然後咧，手擺喺度，頭枕住手，雙腳平放喺度啦。咁啊，晾住穩定就得㗎啦。而手臂同樣嘅重點都係要拍貼個身體嘅。手臂喺呢個位置開始啦，吸一啖氣先，跟住呼氣轉上嚟，轉到幾多得幾多就得㗎啦。吸氣慢慢落翻去。而肩袖肌群呢個位置係咁需要訓練，去到咧靈活佢、活動佢，等佢咧可以喺訓練嘅時候咧充分發揮到穩定性嘅作用啦。我哋咧有陣時亦都會係喺訓練之前，希望去到喐一喐佢，熱一熱身，等佢嘅發揮功用咧係更加好啲添嘅。我哋有陣時咧會見到會係企喺度揸住個啞鈴，去到靈活我哋嘅肩袖肌群啦，又或者係啟動佢嘅。咁不過咧啞鈴嘅地心吸力啊係向下嘅。咁而我哋肩袖肌群嘅動作咧，係向外旋同埋向內旋噶嘛，所以從力學嘅角度嚟到睇，用啞鈴去到做呢個姿勢咧，係未必可以啟動到我哋肩袖肌群嘅，做得耐反而係個二頭肌會係非常之攰，所以用呢個動作嚟到啟動肩袖肌群咧，我就唔係太過推薦嘅。好啦，今日嘅影片咧就到呢度先啦，咁我哋咧下次翻到嚟再見啦，拜拜。